其實今日咧，除咗食黃沙海鮮係我哋計劃以外咧，其實想去三水啊，不過就暫時作罷住嘅啫。有春嘅喎，炭燒生蠔，佢就唔係清燒嘅，有少少蒜蓉。就仲有個美國貝啊，呢個就觀感刺激，其實粒肉肉都幾大粒嘅喎，都嚇。下邊有啲蔬菜金湯咁嘅感覺做法，佢裏邊啲肉汁都靚嘅喎。哇，唔得啦，搣唔到啦已經。一陣間先搣。係一陣間先搣啦，好啦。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，又嚟到星期日啦。咁啊，星期日咧又係夫人開車嘅日子啊！呢個星期日就叫夫人開車日。咁咧嚟到星期日咧，我哋又係去西朗市場買餸，因為咧夫人咧開西朗市場就冇問題嘅嚇，其他咧就唔好咁心急住。咁啊，原先我哋計劃咁嘅，先咧我哋就計劃去呢個白鵝潭大灣區藝術中心呢度參觀學習啊，感受下藝術嘅氛圍。但係誰不知咧full晒嗱，喺呢度預約嘅。嗱，你睇今天不可預約啦，明天又閉館，明天係星期一嘛，咁啊就冇辦法啦。因為咧，我哋計劃咧就咁嘅，當時就諗住先到去到感受完藝術嘅氛圍，然之後咧就過去坐船過去黃沙買海鮮食咁嘅，咁啊仲約埋個女嚟添嘅，咁啊但係就full晒咁點咧？不如留翻下星期啦，係約到先至去。咁同埋咧。食完海鮮仲可以去沙面島行下咁噶嘛，咁而家只能作罷啦，又嚟塞車咯，係啊，呢度因為翻金沙洲一定會塞車，係啊，唔算塞噶啦，今日已經，今日俾你攝得到入嚟已經算好啦，平時好似打交咁噶。去完西朗市場之後咧，我哋就計劃去南海啊，千燈湖隔離咧有個大排檔，佢其實佢好多次應該叫知味龍大排檔嗰度。咁啊食晚餐嘅，嗰度啲係好大嘅。咁啊食完晚餐，如果早仲可以去千燈湖行下，如果晏就翻屋企咁咯。咁啊嗰個係叫大排檔啦，超大嘅嚇。我哋行呢條路行咗好多次嘅啦，唔使睇導航嗰種。所以咧，夫人咁揸，咁我哋會經過芳村隧道一路去到嗰個叫做西朗嗰度嘅。大概車程咧就30分鐘左右咯。人開車咧就已經越嚟越嫻熟啦。咁啊，人多嘅地方梗係要謹慎啲嘅啦，都正常嘅。不過還好啦，呢條路咧我哋真係開過好多次，由唔識嘅俾人恰嘅，開到依家咧都唔好講恰人啦。歐拉俾人恰啫。歐拉就俾人恰得多細啊。係成日恰我哋嘅車。係啊，嫌你細一下攝咗入嚟啊！特斯拉就好啲，夠大啊。夠大，佢冇咁大膽攝啊。係啦，佢冇咁大膽攝。但係就喺條路度覺得條路唔夠大啊。但係咁喎，歐拉咧其實有時候高速就差啲啦，啲表現。高速啊，肯定係。係冇特斯拉咁好嘅，特斯拉其實最好就係高速上邊嘅表現咯。完全兩回事嚟嘅。即係莫講話有輔助駕駛呢樣嘢先，就算係啊，兩個唔同嘅 level 係啦。其實咧架歐拉咧就已經俾咗個舅父揸，因為阿爸阿媽咧其實就喺肇慶住嘅，咁咧舅父啊揸住架歐拉送咗佢上去肇慶嗰邊，咁啊舅父又喺嗰度休養啦，舅父都唔後生噶啦嘛，咁喺嗰度住咯。然之後咧，舅父咧，因為舅父咧揸車咧，我未出世，舅父已經揸車㗎啦。佢係烈如魚子長嘅。咁但係佢咧，上次我哋咪喺天河嗰度食農家菜嘅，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啦？其實嗰次就係舅父第一次揸純電嘅車。佢話：哇，點解可以咁樣嘅？好爽啊！咁樣樣。跟住我亦都見過舅父揸翻去佢金沙洲，舅父住金沙洲，哇，同我嘅揸法係完全一個天一個地。佢嘅揸法就係見到一嘢嘢就攝入去㗎啦。我哋呢啲咧就好穩陣咁樣跟住，咁係舅父我未出世，舅父揸車咁就係咁啫嘛。舅父揸車就係我坐佢揸歐拉係會有少少想嘔嘅感覺。同埋咧即係因為舅父揸開有車，佢知道一揸有車貴嘅。咁我揸咗歐拉之後咧，金沙洲有得充電，
佢專等夜晚1點鐘去充電啊，舅父。1毫子1公里都唔使。唔係，充電係7毫子唔使人民幣1度電，佢專等夜晚去充電。咁啊，平均開到落嚟咧，喺市區又唔計高速㗎嚇，1毫子都唔使。咁啊，就係幾分錢1公里咯。係啊，翻唔到轉頭啦。開你有車邊係做得到？有邊部有車冇可能嘅，唔使問啦，係嘛？你嗰啲飛度嗰啲都5毫。係啊，除非老豆係油王咯，啲油屋企自己有產油咁啊得。係啊，咧內地依家都越嚟越多人揸電車就係咁解嘅，因為啲電費咧係就算你點加都係平過油。因為電可以用太陽能、係啦、風力發電、水力發電，係可再生能源，而且電力咧佢嗰部發電機一開咗之後咧就唔停得嘅，啊，所以夜晚特別平，但係油咧係不可再生嘅，就係咁啦。咁啊，所以咧就其實都見到乾淨嘅能源，係乾淨潔淨能源，就算佢排放咧，佢都唔係喺公路上邊排放，佢係最頂籠幾污糟都好，佢喺發電廠嗰度排放嘅啫。咁但係咧汽油車咧就唔同嘅，係喺公路上邊排放，呢個就係最大嘅區別啦。以前啊，我講緊未出純電車嘅時候咧，條路啊，每年到夏天啊，我好怕熱嘅。一到夏天咧，喺條路行緊嘅時候咧，你就會一路行一路出汗㗎。咁啊，依家咧就少咗呢種狀況啦。唔係我身體好咗，而係真係條路面咧冇咁熱啊。哦，呢度汝坊嗰條橋啊，係嘛？係啊，哦，汝坊大橋。汝坊大橋啊。講到有冇30年啦？發冇嘅，應該都。你有冇25年啦。25年都未止啊！我細個啊講話要起汝坊大橋㗎啦。哦。起到而家都老晒命你喺度。我又學習過一樣嘢咧，就係原來香港嘅特斯拉咧，原來佢係歐版嘅，上到嚟內地咧，嗰啲充電口咧係完全唔同嘅。咁要點做咧？就要買個轉換口。如果係最慢嗰種充電咧，都冇問題嘅，幾百蚊就搞掂。有啲平啲500蚊都搞得掂，嗰啲係忽略不計啦。但係如果快充嘅話咧，就幾皮嘢啊！嗰個充電口啊，咁咧如果真係上到嚟咧，其實好多香港人咧已經對深圳啊、中山啊，甚至乎廣州嗰啲慢充位咧，因為佢嗰啲先充得到嘅，你梗係唔想買幾萬銀嗰個充電口快充噶嘛？咁咧就要了如指掌邊度有慢充咯。講咩舉啦？哦，的士佬。原先我哋係諗住去黃沙水產市場，就係呢個位置啊。不過如果我哋去黃沙水產市場，就唔會揸車，冇錯。啊！的士哥哥唔守規矩啊！其實喺廣州即係同香港一樣嘅啫，冇咩必要嘅。係啊，揸車係啊。唔知過唔好過，等啊。係啊，嘟都冇用㗎。佢個客話突然間醒起話要去嗰度，咁點得㗎？係咪？完全唔夠位喎。唔夠㗎，唔好啊，唔好啊。而家市面上嘅保有量比較大嘅，又係呢種細型嘅車嘅咧，就係左前方嗰部叫海鷗，好似香港都有得賣嘅。佢嘅價位好似10萬蚊都唔使嘅，又係呢種細型嘅車咯。即係架車越細咧，嚿電池就越細，但係咧又越慳電。因為佢呢啲咁樣咧，最高咧100公里大概都係7-8度電到嘅啫。100公里7-8度電，咁如果你充電係過2嘅，咁啊大概就係可以去做得到1毫子1公里嘅。7毫子嗰啲你又唔使1毫。7毫就1毫都唔使，即係舅父夜晚唔瞓覺。其實咧，佢就成日同佢啲老友去吹水啊，咁啊，揸架車充個電先，跟住再翻去吹個水咁樣嗰種咧，係啊。平過坐地鐵嘅。平好多。嗰架歐拉第一次上牌，我係過嚟呢邊嘅，西朗嗰邊唔知邊個位，芳村呢邊上牌嘅。開到嚟，當時新手唔識啊，就諗啊，究竟使唔使揾個代駕揸車過嚟上牌咧？咁啊，梗係唔使啦。最尾一查，如果坐巴士嚟轉2次咧，收4蚊啊。但係咧揸車嚟咧一計數，哇，1蚊2毫幾，好似用到差唔多咁上下咯。當時就係、咁啊，當然啦，特斯拉其實都唔貴，咁但係就肯定係貴過嗰啲㗎啦。市區開就架車越細越好嘅。市區我中意開歐拉仔。係啊。成日覺得條馬路唔夠位啊。夠嘅。你如果隔離嗰部咧係貨車或者公交車咧，
就覺得條馬路唔夠位咁樣噶啦。咁啊慢慢開咯，係唔得咪唔過去啫嘛。即係好似啱先咁，如果歐拉我早就過咗啦，嗰部車停喺嗰度。係啊。咧，終於嚟到西朗市場，諗住充下電，誰不知嗰支充電樁故障，咁冇辦法啦，只能係先去買餸，今日唔充電。通常咧就咁嘅，我哋都要做一個守規矩的公民啦，即係唔好阻住就住人哋話，人哋唔話都唔好啦，係咪先？咁樣先頭咧，我哋停翻嗰個位係有故障嘅位，咁啊唔怕阻住人哋。啊，你唔充電都霸住個位，我唔得嘅嚇。人哋嗰啲停完入去，一殼眼淚，搞到手都令到歪嘅，冇得充咁啊，好弊嘅咯嚇。話少講，我哋嚟西朗市場買餸，咁啊今日主要咧就係買啲水果啊，屋企嘅水果咧七七八八啊都。但係咧我哋又冇買水果喎，啊去到最尾咧去到吉之島咧都係買咗少少嘢就走。最中意就係嚟西朗市場呢個毫無疑問，因為咧啲物價低嘅，好似呢啲雞蛋咁咧。琴日我哋見到嗰個價錢咧都仲未係算最平啊，呢度仲平啊。蘋果6蚊半，橙4蚊，我哋琴日見過好似有8蚊幾一斤啊，嚇到啊，睇都唔敢睇嘅。牛肉都可以買，49蚊斤，南寧馬實價咪好咯，仲要打85折啊！之前我哋買牛肉丸前邊嗰度，係啊，阿姑姐啊見我經常嚟，阿姑姐係住喺我哋上一集拍攝嗰度樓下㗎，係啊。咁咧即係龍港所地鐵站附近咧，佢都專程過嚟呢度買餸。哦，前邊牛肉丸，我哋又買呢檔買得比較多牛肉丸，呢檔係幾好食嘅。佢係現場做啊，阿老細咧喺度滑緊牛丸咯，現場咁樣喺度打牛肉丸啊嘛，我哋現場買，好靚嗰啲牛肉丸嗰度啊。1斤夠啦。農夫牛莊啊，嗰度叫。幾多啊？係1斤。袋牛筋丸52蚊幾咯，人喺度排隊，我哋買過好多次，因為新鮮啊，新鮮咧就唔會難食㗎啦，佢呢度新鮮嘅。仲有豬肉，咁啊之前成日都喺度講啦，話啊睇下個物價係咪高咧，睇豬肉，而家豬肉唔係好貴嘅時候，唔係最貴嘅時候咯，又可以食多啲肉啦。買啲豬肉翻去，豬骨嗰啲咁樣煲湯啊，湛江土豬10蚊。除咗肉咧，我哋係打算買啲雞翼，咁啊買咧係買雪藏雞翼嘅，好耐未食過啦。煎一煎啲雞翼好好食㗎，通常咧都係嚟呢幾檔咯。啊，買啲嗰啲包包咧唔好太大隻嘅，咧有啲太大隻咧佢係會好肥嘅，即係就散裝嘅，有包裝。有38都有，你睇邊隻？呢隻係40蚊。38啊？哦，呢隻反而38。我哋反而唔要咁大隻㗎噃。40係勁嘅。哦。我呢袋，因為我雪到飽。大袋雪藏雞翼40蚊咯，係40蚊。KG 係嘛？其實啦，20蚊一斤咯。雪藏㗎嚇，唔係新鮮嘅。去到節假日，好多人嚟買餸。廣州人都係咁嘅，邊度平邊度去買咯。有啲買雞啊，嗱，老細嗰度斬緊雞啊，雞鵝鴨都有嘅。咁佢咧係呢種活雞嚟嘅，佢呢啲唔雪藏啊，佢係今朝先劏嘅啫。如果喜歡喺屋企煲下雞粥啊，自己又懶得劏雞，因為劏雞唔容易啊嚇。咁咧你就可以嚟呢度買咯。一輩咧劏雞就容易，我屋企有啲長輩咧就係都做過餐廳嘅，佢係識啊。煮起身嗰啲雞咧係特別唔同味嘅，咁啊特別好味嘅。仲有鹹水魚賣，我哋都好耐未買過鹹水魚啊！金線12蚊，泥鯭11蚊，泥鯭唔知會唔會幫手劏咧？跟住仲有石斑10蚊，哇！係。等陣我哋仲要去食飯，仲要揸車去到南海嗰邊，雖然近，但係都需要時間嘅。咁啊冇辦法啦，唔買。架車今日又冇帶冰塊嚟咧，只可惜。咁啊唔好搞啦嚇。我咧就賣蔬菜嘅，
睇下啲菜價又如何。因為咧而家春天啊，近期咧又冇乜大雨水，又冇乜凍啊嗰啲咧，應該菜價唔會太貴嘅。你想買啲羊肚？邊度有羊肚啊？哦，買羊肚，4蚊半增城羊肚啊！嗰條線要黃色先靚嘅係嘛？夠大隻，同埋攞個袋入住嘅。呢啲都係一個人一隻，好爽甜嘅。5隻有冇啊？10蚊咯，有5隻，而且係大隻嘅。咁咧，阿老細咧就講佢話係要嗰條邊咧要青先靚嘅。係啊，咁啊其實食嘅時候咧，你可以唔使用刀㗎，因為有金屬咧唔好啊，掂過佢啊啲味都唔同嘅喎。咁啊點咧攞口咬？係啊，攞口咬咗條邊佢，咁樣咧就揸住嚟食好爽啊！同埋咧，如果入個雪櫃係更好咯。就係西朗市場，睇啲菜價，雲南油麥菜2蚊半嘅，春菜3蚊嘅，連冬瓜都有啊，1蚊半係一斤即時500克。有哇胭脂紅貴15蚊，但係好香，呢個未算最靚嘅，靚嗰啲透住啲紅出嚟嘅，可能未夠熟。1蚊半啊，本地嘅喎，本地咧催熟劑就少啲，因為外地運嚟嗰啲咧，佢未熟㗎。嚟睇下有冇嗰啲係細隻啲嘅，外省嗰啲巨大啲嘅。我呢度大隻好多嘅。呢啲細隻啲咯，我睇下有冇爛係㗎啦，冇乜嘢嘅啫嚇。呢啲味濃啲嘅，係嘛？多啊，即係其實都係嗰啲種嚟㗎啦。細隻嘅番茄會味濃啲咯。細隻就濃啲嘅。係，反正而家1蚊半一斤啊，自然熟。呢度咧就有巧妙啊，正如我之前所講，外省運過嚟嘅，佢唔會熟晒先運過嚟㗎嘛。大佬揸3日車喺個車度熟晒咁啊，好睇啦。咁所以咧佢就會係未全熟嘅時候開始運送過嚟嘅。佢有啲青㗎嘛？係啦，肯定要有啲青先得㗎。如果運到嚟嘅時候咧，佢可能會有啲催熟劑啊之類嘅。咁呢啲就唔同㗎啦。通常佢可能會寫自然熟或者樹上熟，因為好簡單，佢可能喺南海啊或者從化咁樣運過嚟咁樣，增城啊嗰啲咁樣，佢就可以熟晒先至開始運過嚟嘅。外省番茄啊！人參果啊，嗰個參啊嚇，人參果6蚊半，已熟，潤肺止咳。係啊，成人參果係好㗎。係春天好容易會咳嘅。摩拜共享單車仲揾到，因為今日咧我哋嚟市場咧，其實真係冇計劃嚟市場㗎，所以咧唔會買太多，但係或者行下睇下有邊樣啱就買邊樣咯。放得嗰種嘅。已經有菠蘿啦，咁咧如果大家喺中山住嘅咧，就可以去食啲靚菠蘿咯。舊年都係春天嘅時候，我哋去過神灣啊食菠蘿，哇真係好好食，真好食。南沙番石榴3蚊半，枇杷果18蚊一斤，菜心2蚊8嘅。嗰個時候蒜心好食，呢啲冇豉油咁靚，個2蚊。邊有豉油嗰啲咁靚啊？包住咁嘅豉油嗰啲殘嘅啦。哇！雲南生菜1蚊8添啫。佢哋呢度準備開張咯喎，南泰呢度。嗱咁樣㗎，已經擺好晒，應該聽日就開始唱歌跳舞咁，然之後就開張咯，慶祝擇個好日啊嘛。真係好馬力啊！咧喺呢度啊，都係有海鮮賣嘅。咁啊，如果少少地咧，都可以喺度買啲海鮮去後邊加工嘅。不過咧，你話同芳村比咁，梗係唔能夠咁比啊！黃沙更正係同黃沙水產市場比咧，呢度咧就梗係冇嗰度咁多㗎啦，都唔少喎，旺場喎。睇嚟下星期一定要去黃沙海鮮市場食餐海鮮先得。幾多人買嗰啲海鮮，好旺場喎！15蚊7隻大紙嘅鹽開，佢唔係大隻嗰啲嘅，細隻嘅都係啊，15蚊7隻。同埋蝦24蚊，唔好啦，今日冇帶冰，而且蝦早幾日都買過啦，今日唔使住啦。
我今日買海鮮啲人嚇，買完仲可以趕得切，今晚翻屋企煮飯同阿外父食啊！係啊，我哋下星期去黃沙食大龍蝦啦，不如幾大隻咧？食鱷魚下發㗎喺內地呢度咧都好多人食鱷魚啊，現劏嘅鱷魚啊，喺前邊就有啊，養殖嘅佢係咁啊啲肉咧。係啊，好多都係養殖嘅，所以咩休漁期啊、咩漁期嗰啲其實就唔係好影響嘅嘢。水庫魚係11蚊一斤呢度，前邊係劏緊應該係鱷魚㗎，我唔係都係劏緊魚嘅啫。記得咧有一集曾經喺度遇到一位嚟自香港嘅觀眾，佢仲帶住個女添，佢話帶個女嚟睇下點樣劏鱷魚，你記唔記得啊？好好笑啊！因為咧大灣區其實你要睇劏鱷魚咧，可能都淨係真係呢度啊。即係市場裏邊啊，即係呢度有得睇劏鱷魚。不過通常佢都係劏好㗎啦嚇，咁啊睇開生蠔咯又得㗎。咁啊市場我哋行得七七八八，可能再買啲蘋果就算啦。咁同埋咧，再件事情咧就係先頭見到啲海鮮咁靚，等我哋去到嗰個大排檔咧都可以食啲海鮮，嗰度都係食海鮮嘅海鮮大排檔嚟嘅。買啲咩嘢？買啲餃子雲吞，好買餃子雲吞，餃子雲吞放得啊嘛。嗰度咪寫住咯，睇唔睇到啊？草龜、水魚、鱷魚、牛蛙就係嗰度有鱷魚。不過通常咧，佢應該唔會有生嘅鱷魚喺度排嚟排去，佢係已經係劏開咗嗰種㗎啦嚇。魚咧，鱷魚肉啊，對咳都係有幫助嘅，止咳即係肺部不適啊，都係有幫助㗎嚇。以前咧都係屋企有人咳啊咁樣，嗰陣係好難買得到啲鱷魚啊。而家就方便啦嚇，食咗鱷魚咧冇咁咳咯，係有一定要用價值嘅。3蚊一斤要買啲啊！橙金好啲喎，橙金一搣開就食啦，橙仲要切。紅肉橙4蚊，紅肉橙啲皮都薄嘅喎，仲有菠蘿蜜添，大皮嘅8蚊一斤，自己切，3蚊半就呢個咧。呢個就叫懶人水果，一擺低搣咁就食嘅，有葉嘅有枝嘅可以啊。微信收款12元。好大隻嘅啲金，係食埋差唔多冇嘅。天氣熱，老細又教我啦，尾水先揭啊！諗下又好似係嘛？即係佢因為通常呢啲冬天先至有㗎，咁到夏天就冇㗎啦。咁啊，然之後尾水先揭，咧尾水又平喎，啱啱出嚟嗰陣啊，好貴啊！有皮個金嘅，皮唔係好厚，又教咗我哋啦。嗰條框咧一定要夠硬先至新鮮嘅，係啊，一定要硬先得嘅。再問下老細，阿老細即係咩都講晒出嚟啦嚇。問佢呢啲水果邊度嚟嘅？佢話湛江吳川過嚟嘅，嗰邊啲水果係好多嘅。喺海南島咧，就算自己產唔到啊，喺海南島運過去都有好多啦嚇。唔好買咁多啊，夠啦。琴日先食過芒果，唔好啦，好食。嚟上次咧，咪話買啲燒豬去祭祖嘅，喺後邊嗰檔呢度。嗱，呢個有老闆娘後邊嗰個啊，淨係賣燒豬嘅。後邊嗰檔係好食到係點咧？第二日即係拜月神啦嚇，咁啊攞到去嗰度炒啊，炒完仲係卜卜脆嘅，華記嗰度啊。不過其實相信呢啲都唔差嘅。清明祭祖金豬呢度有啊，皮乳豬呢度都有嘅。6.9元。微信收款13元3條。買咩啊？我哋又翻嚟呢度買餃子雲吞，第3次啦已經。2斤餃子啊，懶人就可以食呢個。哦，得雲吞啫嘛。餃子。話說之前咧，我哋拍過幾集係關於食雲吞麵嘅。
其實我同大家講啊，邊度都唔會太差，因為佢都係跟住嗰個標準去做嘅啫嘛。反而咧喺呢啲市場裏邊咧，食得仲滋味啦。咁但係當然就遠少少啦。前邊啊羊城嗰度都係，不過而家呢個時間收工。咁喺市場嗰啲供貨嗰啲肉係咪特別新鮮啊？嗰啲皮係咪特別新鮮㗎？梗係呢啲食先好㗎嘛，係咪先？而且咧，你話講食家呢啲先至係食家，唔係喺嗰個社交平台度講啊，好似我呢啲咁樣先食家，呢啲先係食家。唔係啊，我要問阿姑姐喺邊度食啊？檔咧，我哋食過，點解又翻轉頭買咧？就係因為佢啲肉啊冇咁肥啊。至於斜對面嗰檔咧，唔係話嗰檔唔好啊，因為各人嘅口味唔同㗎。咁我哋嘅口味唔中意咁肥嘅，或者有人口味中意嗰一種嘅，睇自己嘅啫嘛。攞翻幾攞去煎。係啊。攞一個煲。攞個平底鑊。咁去煎。要開一間西華路瀨粉開到嚟呢度喎。西關瀨粉。係啊，我知邊間啊，呢度又有分店。餸啊買完啦，我哋滿載而歸啊！今次咧就唔留喺芳村呢度食啊，直接揸車過去南海嗰邊啊，大排檔，滋味濃啊！喺我面前咁行過嘅。觀眾咧，如果係想，譬如好似我哋今次咁啊嚇，喺市場呢度食完買完嘢啊，再去呢度咧，我強烈建議大家打車啊，因為呢度過去咧大概係25分鐘、30分鐘啦嚇，我哋開車，你打車嘅話咧，差唔多時間啫。其實咧唔係市中心嘅話咧，就唔係太貴嘅。望下啫。病線賣百客啊！唉，佢好似仲唔出嚟係好熟喎。咁你直路佢出嚟，佢要讓你噶嘛，係咪先？要認住啲豪車。係啊，要識認豪車先得㗎。咁上次咧，我哋講咧去鵝公村咧，就喺呢條路去啊。大家去鵝公村咧，燒鵝咧就市區都有得食。最好咧食碌鵝、炆鵝嗰啲啊，大家記住啦。喺市場過去好方便嘅啦，咁啊已經到㗎啦。我哋都講過好多次，燒鵝呢一樣嘢，你係好怕佢唔夠熱㗎嚇。咁但係碌鵝你就唔需要擔心唔夠熱啦。佢煮好先送上嚟㗎嘛。而家啲國內新能源車咧越嚟越勁啊，但係當然亦都會有淘汰嘅。有個牌子叫極越，左手邊個極越早排執咗笠，係啊，突然間唔見咗，就係佢嗰啲出品唔差㗎嚇。唉，真係陰公。聽講話係啲資金跟唔上喎。咁啊，其實我當然啊知道咩事咧，又唔係我知道內幕，係社交媒體有講嘅。不過費事喺度講咁多。度已經算係南海㗎咯喎，係嘛？過咗嗰條橋就仲未算啊，都仲係廣州。哦，魚尾橋啊要講。哦，魚尾橋好似係前邊有橋嘅。上次我咪喺香港咧，跟住見到油價，咁當時我都知自己係睇錯，肯定唔啱嗰個油價，10蚊啊，邊可能嘅港紙10蚊？咁啊就後尾有觀眾啊更正咗我啦嚇，咁啊就嗰個唔講啦，按下不表。而家講下內地而家嘅油價，因為今日咧啱好有個大幅調整降價油價，係啊，即係真係平都唔係啊，都好大幅㗎啦嚇。2蚊都講。梗冇啦，毫幾字都講咗。咁啊嗱，面前呢個就係油價啦，呢個係美孚。咁啊外國嘅都可以嚟到呢度做賣汽油㗎，7蚊3毫2係92油。喺香港咧我就而家先知啊，原來咧加全部都係95，因為辛烷值唔同啊嚇。就簡單啲嚟講就係好用啲啦嚇，力大啲啦。咁就香港全部都用95嘅。咁啊，內地最低咧去到92。呢隻咁嘅契弟啊！好掛住食煙係嘛？啊，仲有唔係啊？又食煙。啊，食煙又玩手機。玩手機，我好怕佢過嚟啊！
就魚尾橋係嘛？係就好似一條魚尾咁啦。咁啊呢度就係啊，又係喺你不為意啲地方出嚟嘅。車死你啊！真係。唉，所以翻嚟揸車一定要小心，包括呢啲滴滴佬啦，嗱，係咪？係咪？好得人驚㗎。哦，幾精彩啊！大家一定要小心翻嚟內地揸車，一萬個小心，最多開慢啲嘅啫，冇嘢嘅，係咪？開慢啲就係大吉利是講句，掂到都冇咁緊要啊，係咪？係咪呢度？係貴城啱㗎啦。啱嘅，嚟啦，前邊嗰兩個仲要有咁樣行錯路入翻嚟，喺我嘅左手邊過嚟喎。係啊，因為咧嗰啲人咧佢唔識交通規則，冇戴頭盔啊！冇戴頭盔。其實我認為最好解決方法就係教，即係第一件事要考牌。好似面前呢個藍色哥哥咁，雖然佢喺呢度都係唔啱，我哋想開咪冇。但係最起碼佢知道，哦，原來係要咁樣開嘅，都唔係喎，賺壞咗添。開咗呢條蛇咁咯。如果我哋要去千燈湖又係揸車嘅咧，咁啊呢度係其中一條路嚟嘅。但係就係當然啦。如果真係喺隧道口過去咧，就唔使上橋，唔使落橋，就直接喺橋上邊過，咁啊快好多去千燈湖。所以咧朝頭早啊，我試過一次啊，朝頭早去千燈湖。大概用咗45分鐘就可以到嗰啲千燈湖啊，嗰啲寫字樓嗰度啊，咁啊所以咧好多人去嗰度翻工嘅，譬如話匯豐啊喺嗰度都好似係有自己嗰啲客服中心嘅。哇！你睇呢幾個真係啊，好得人驚㗎啦！呢啲其實就唔啱㗎啦嘛，係咪先？嘟都冇用㗎，佢仲會笑埋嚟㗎，佢仲覺得自己好過癮嘅。嘟佢都冇用㗎。係啊。人哋入邊有單車電雞道，又唔係冇專用道俾佢，係嘛？嚟到呢度咁啱遇到日落，仲係好靚。日落靚係一回事啊，呢度啲城建都好靚咧。呢個係南海啊。南海呢邊係。嗰度有日出蓮花。前邊就有日出蓮花，同埋咧。應該嚟講係整個佛山地區最多高樓大廈就係呢度嚟㗎啦。係啊，因為廣州有好多嗰啲外資嘅銀行啊，內資嘅銀行嘅客服中心係移嚟呢度嘅，即係佢哋打電話叫你先生啊，換我哋信用卡啦，咁即係嗰啲咧，甚至乎咧服務香港都據說都係會有啲係嘅。同埋咧南海人啊，又係一定要有架車先至生活到嘅。地鐵都有啦，嗰條咪地鐵係啊，天鐵。同埋佢呢度嘅公共交通都幾好㗎啦，做得無論係巴士啊，係啊，上邊天鐵啊同埋地鐵啊都齊全㗎，好少一個城市會咁齊㗎。咁但係咧，佢哋係慣咗用揸車，係啊，包括啲餐廳嘅係，如果佢個停車場細咧，就只能做下啲街坊生意咯。咁啊，一定要停車場大，包括等陣我哋去嗰度啊嚇，停直升飛機都得嘅，個停車場係。啲樓盤幾靚幾高，入住率都好高啊，場都幾大喎。呢度又有賣車，係啊，南海呢邊咧賣二手車好蓬勃嘅啲生意。又有呢個係手扶梯，呢個唔係天鐵，再加埋個日落都幾靚啊。呢個係手扶天鐵唔係咁㗎係嘛？我坐過一次，係呢邊係有天鐵嘅，又有大商場啦，大商場停車又易啦。前邊仲有永旺啦，係佢哋呢邊啲商場，係啊，幾多樓盤，有啲仲貴過廣州老城區嘅。因為廣州老城區好難停車啊，係啊，日日做車。係汽車產業亦都係一個好大嘅。佢唔係製造，係銷售。銷售同埋二手咯，甚至乎咧仲會輻射到廣州芳村嗰邊都係有㗎。係啊，係靠佢輻射，唔係芳村輻射過去。之前領克嗰部車都係喺芳村，或者有好多好現代化嘅建築物啦。又嚟到食晚飯嘅地方啊！而家天氣就黑得個天比較遲啊，就係好事嚟嘅。其實如果黑得早咧，就又要預送多啲時間咯。可能會係我哋食過咁多個大排檔裏邊咧最大嘅一個啦。喺呢度咧，其實你哋都可以睇得到大概個面貌裏邊係好誇張嘅，係全部都係位嚟嘅。呢度可唔可以坐1000人咧？
我諗2000都得咯，因為大家數唔數得到？我哋咧就會呢度稱呢度叫大排檔，呢度就叫知味路。咁啊停車位係十足㗎啦嚇，多到不得之了，停直升飛機都得嘅。先達嗰度唔係呢度，仲有燒豬喎，388大豬468。喺對上一次嚟嘅時候咧，我哋仲遇到一位觀眾啊，好好笑啊！咁我去洗手間喎，咁啊隔離嗰個阿生就話：你咪北生咁啊辦緊事嘅時候，好好笑，係。通常咧台面咧就會有餐牌寫住有咩食嘅，咁佢哋呢度咧食海鮮有刺身咁嘅喎，生蠔刺身都有，哇！不過刺身咧我哋唔敢食啦。之外仲有牛仔骨9蚊一份，星期一到星期五，今日就冇特價，變咗59蚊一份。重慶蝦不知道是什麼，應該我估係嗰啲辣蝦啩嚇。9折蝦今日平喎，69羅氏蝦49。咁啊講清楚呢個價錢咧係煮埋嘅，就唔係話訂咗之後仲要另外俾錢去烹飪，唔需要。另外仲有嗰度咧係有燒生蠔嘅，後邊有燒生蠔嗰啲爐㗎。咁啊除此之外仲有好多啦，燒鵝啊、美國貝啊，美國貝係咩咧？我好想知。酥炸三文魚柳，桂林石螺，個女中意食呢個。個女今日又係去學習嘅原因咧，所以咧係唔會過嚟嘅。就要記住自己個台號啊，507咁啊去點餸咯，點餸。餸咧就喺個魚池旁邊，咁啊睇下，你係睇啱邊種就叫邊種。呢個係今日嘅價錢嚟嘅。1至5。1至5就再抵食好多，唔止少少，係好多。新西蘭青口38蚊一斤，新西蘭嘅喎，19蚊一隻吊燒雞係嘛？斬件69蚊一隻㗎，佢即係要自己斬咯喎，都冇乜問題嘅。羅氏蝦49蚊一斤，係啊。好，呢個好。重慶蝦應該就係辣㗎啦。有三文魚肉啊，話29蚊8一船啫喎。哦，仲有生蠔，生蠔都應該要食㗎係嘛？燒雞翼8蚊。燒雞翼8蚊，使唔使要埋個女嗰份咧？7蚊8一隻，要半打。半打咯。半打啦嚇。仲有禾蟲啦、九肚魚啦、蘿蔔絲浸沙蟲，後邊嗰個勁啊，識喐㗎。嗱呢個識喐㗎，要一咬落去就爆汁咁嘅咯。係啊，咬人梗係冇可能啦。竹蟲呢啲叫做58蚊，係1兩係嘛？一例啊！一例，唔想食。其實我唔怕，但係我唔想食。炸㗎嘛佢。爆汁咁嘅蠶蟲啦，蠶蟲就唔喐㗎啦。或者吊桶啊，68蚊一斤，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啦。之外仲有好多嘅嚇，唔係基本上係咁多。黃沙蜆、炒田螺，全部都明碼實價嘅鮑魚啦，價錢喺嗰邊啊。成盤嘅花開富貴啊，佢叫做200蚊一盤，人多好啊。之外咧仲有好多菜式嘅，即係嗰啲蔬菜啊，咁啊呢度都有嘅。嗱呢度有晒時令蔬菜咯，全部都有嘅，呢個都好靚咯。就咁咪得啦，美國大盤貝就係咁啦。啲嘢要新鮮先好食嘅咧，唔係話個師傅有幾多師傅叻就梗係要啦，重點都係要新鮮嘅。譬如好似呢度咁，佢燒雞係現場燒嘅，咁我哋咪會食咯。個爐都喺度嘅，咁啊至於隔離咧就燒鵝咯，隔離嗰度燒鵝嚇。咁大個廚房嗰邊咧就喺度係拉緊腸粉添啊！咁刺激啊！仲有叉燒酥38蚊一打，炒粉炒麵、榴蓮酥、韭菜餃，實有得食啊！哇，真係有啊嗱，布拉腸粉都有啊，29蚊一嚟，晚黑食腸粉，好啊！真係喺後邊拉緊腸粉㗎嚇。仲有蛋撻啦，33，呢個就係燒生蠔啊！咁除咗海鮮，仲有呢啲菜式咯，美極鴨下巴啊、蠶蟲啊咁嘅，大把嘢食。川味茄子煲，哇！又或者炒包菜，呢個其實都幾好食嘅。然就燒緊生蠔，哇！諗起都嘴喐啊！佢啲生蠔咧係用炭燒㗎，唔係話電爐燒㗎。
南海咪可以啦，係咪？呢度啊煮賣嘅，仲有啲龍蝦仔咯，細隻嘅龍蝦仔。啱先嗱，你市場都10幾蚊一斤。市場都10幾蚊斤啦。呢度要賺錢，又有座位，哇！仲有好多魚。好多咧就係我哋疫情嗰陣啊，成日會嚟嘅，因為嗰陣咧有一段時間市區根本冇辦法有地方食到飯㗎，咁啊點辦咧？就只能係過嚟南海咯。然之後再往前數咧，佢有親戚啊喺度擺喜酒啊，咁啊過嚟呢度咯。嗰啲咧都認唔翻自己個位喺邊嘅，咪就係呢度咯。我認得自己件衫507，性價比極高，係啊，食唔晒㗎嚇。講得咁好，又講下交通路線啦。咁喺呢度咧，最近嘅地鐵站咧叫雷江，嗰個字寫唔到出嚟嘅，咁啊寫個雷，一個蟲一個雷咁啊係啊，好近嘅啫。其實雷係一種廣東特有嘅即係類似貝殼咁嘅嘢嚟㗎。咁如果係行路咧，就18分鐘嚇。如果呢度去千燈湖咧，你去到雷江地鐵站，然之後坐地鐵去過去就得㗎啦。咁呢個咧係地鐵站，唔係我哋先頭講啊，好似係城軌嗰個唔叫城軌啊。天鐵就唔同嘅。呢個地鐵咧係可以一路翻到去廣州嘅。如果喺呢度要翻到去北京路，大家睇呢個，唔好睇上邊嗰個。呢個咧，我哋就去到雷江地鐵站，行路24分鐘，你梗係唔好行路啦，打架車過去地鐵站，咁你慳翻24分鐘㗎咯喎。換言之，嗱，1小時9分鐘再減24，咁啊好精明嘅你哋啊，用小學嘅知識一計到啦，就係只需要40分鐘左右就可以翻得到去北京路地鐵站啦，好簡單嘅。廣佛線一路就去到沙園啦。咁啊，沙園啊轉8號線啦，就去文化公園啦。文化公園再轉就北京路啦。去文化公園附近住啊仲快，好方便嘅，即係近上下九步行街嗰度啊。文化公園站行過一陣就到㗎啦嘛。咁換言之，如果喺呢度去到上下九步行街，你打車啊嚇，40分鐘啦嚇，應該到得到嘅。不過送上嚟嘅就係螺絲蝦，我最中意食呢個，同埋春天嘅時候咧係要食河蝦。其實今日咧，除咗食黃沙海鮮係我哋計劃以外咧，其實想去三水啊，不過就暫時作罷住嘅啫。有春嘅喎，要俾多錢。個蝦要新鮮啊，係啊，呢度都算海鮮啊，可以食。當數住先啦。有膏有春咁啊好啊！哇啦，幾大級膏，點少少試下。咧睇一個博主啊，馬來西亞女仔嘅吉隆坡嚟廣州玩啊，咁我見佢喺個 AMB 入邊嗰度咧煮螺絲蝦，好開心咁啊！嗰度係咪冇螺絲蝦嘅咧？可能會係冇都唔出奇啊！冇花螺，佢哋冇花螺。但係佢哋冇花螺。有，但係貴。因為呢度啲花螺係因為養殖嘅。內地都係養殖嘅，好 creamy。啲同時成隻炸雞又送咗上嚟啦，咁咧斬同唔斬咧係兩個價嚟嘅噃，49好似係，49係啊，斬就69咁，梗係唔斬啦，搣雞髀食啊，成隻喺齊度，哇！攤係放涼一下先，喺呢個時候繼續食蝦，佢啲蝦咧就算冇膏咧，呢種蝦靚嗰啲咧，都係一種奶油味嘅，我就中意食螺絲蝦，同埋啲肉好爽，肉質好爽。同埋咧，而家已經算平㗎啦，佢做到咁嘅價錢，春天係平啲嘅。去市場買我哋試過走鬼檔嘅啫，都要20幾蚊㗎嚇。蟹啊50蚊，但係蟹唔係呢個時候，一定要係不時不食。仲有芥辣豉油附送喎，而且咧搣起身咧都幾新鮮嘅，可以㗎啦都。接受到嗰種範圍嘅喎，哇！呢個時候其他餸菜已經嚟埋啦，一個咧就係呢個唔落辣嘅喎，幾好啊！炭燒生蠔，佢就唔係清燒嘅，有咗少少蒜蓉香。咁另外咧就仲有個美國貝啊，呢個就觀感刺激，其實粒肉粒肉都幾大粒嘅喎都嚇。下邊有啲蔬菜金湯咁嘅感覺做法咯。我都發現運咗一隻沙蝦，
問咗2隻沙蝦喺度，我食嘅羅氏蝦，你問咗2隻沙蝦，唔係跳落嘅，唔出奇啊！有啲仲係似9節蝦嘅。因為點解會咁平咧？其實就係、首先咧，呢度啲地咧就冇話佛山或者順德咁少地啦嚇。呢度好多地嘅，好多工業區嘅。所以咧，我認為啊，自從地產經濟開始走下坡之後咧，佛山幾個市，即係包括南海呢度咧，我認為最有潛力就係南海嘅。佛山就冇辦法㗎啦，佛山老城區似廣州啊。咁啊順德咧，因為佢係好依賴房地產經濟嘅，包括佢做冷氣啦，佢有地產公司啦，佢有做家具㗎啦。咁如果地產差嘅咧，佢係會跟住經濟會差㗎。其實咁多個啊，順德我哋唔係，如果去食嘅啫。係順德就。如果你話住嘅，我哋都係會揀翻佛山。即係如果你話唔喺廣州住啦，我哋要去置業，去其他地方置業，佛山同埋南海都係會考慮，尤其係佛山啦嚇，順德係幾乎不考慮啫。49蚊一斤。係49蚊一斤。如果你1至5嚟住嘅，行得再平都10蚊，幾好啊，爽口彈牙。佢又真係純粹係收下你嗰啲煮嘅加工費咯，賺唔到一半嘅。樓上仲有房間嘅，呢個位置，房間就貴啲㗎啦嚇。咁其實都冇乜所謂啊，大排檔咁坐住食嚇。同埋咧，南海呢邊揸車咧就冇話翻到廣州市區咁辛苦啊，甚至乎佛山都好辛苦嘅，舊啊嘛嗰啲路。我就食過生蠔啦，咁咧要留翻2隻俾個女個老婆話，咁我食2隻啦 ，size 都算 OK， 同埋咧要檢驗佢夠唔膽食咧就係咁 OK 啊，黐住嘅，爭啲走咗去添，幾靚，燒生蠔。呢啲咧就係燒烤大排檔嚟嘅，只不過佢唔係露天啫嘛，正，忍唔住食多隻。你呢個正啊！尤其咧，同啲朋友嚟到咁樣，叫住半打咁叫最好。唔揸車咪飲杯啤酒仔啊，揸車咪飲茶或汽水啊。佢呢度仲有百香果汁都可以嘅嚇，都有得揀嘅，又或者飲汽水啦嚇。幾大隻好？哇！呢啲啊，我懷疑個老細係賣海鮮嘅，做啲咩大排檔。啲蒜蓉咧都唔會有嗰種酸嘅感覺，唔係組裝蠔。佢嗰隻蠔幾大隻？最大佢嗰隻蠔啊！和味啊！因為蠔咧擺凍咗唔好食，冇揀錯。雞啊，排留到最後，同埋咧雞咧應該係食唔晒嘅。咁啊，一人搣隻雞髀咁啊，打包翻屋企，聽日繼續食都得嘅。我啊繼續食蝦，有炭烤味啊！因為佢真係炭烤仔嗰度。1個8一隻，我當你8蚊啦。6隻，48蚊。好爽口。係咪好豐富嘅？好，咁啊接落嚟到啊食下呢個咧，即係要食飯啊！都幾大隻嘅喎，同埋都仲有啲蝦咯。嗱，筆少少湯咁，啲湯究竟會唔會辣嘅咧？都大隻過我原先以為好細隻啊！我見到隔台嗰個科技咁樣喺度食，下邊啊仲有啲蔬菜嘅。就係見到佢有菜，所以冇。係呢個有蔬菜，所以叫佢咯。睇下啲肉究竟好唔好食先。嗱，大唔大隻？呢啲應該叫貴妃蚌啊，又唔叫咁美貝啊。美國貝啊，冇理由美國貝，美國有貝咩？我真係唔知。有美國觀眾話到俾我聽，你喺美國有冇見過呢貝啊？
都唔緊要啊，好食就得㗎啦。哇，都黐得好實喎，9個肉，我有少少辣嘅，但唔多。啊，同埋啲蔬菜應該係會辣嘅。嗰啲火候控制得又幾好喎。係啊，再熟啲咧，就會喺上邊甩落嚟，唔熟食壞人。佢控制得啱啱好，好味。可以啊，係啊，好食啊，有少少辣咯，就係。有少少辣。大粒啊，啲肉都咩啊？幾大粒係咪？可以啊，呢個價錢接受到啊。好食啊，有少少辣，酸酸辣辣佢咧，大粒嗰啲索嗰啲汁咧，一咬落去，佢啲辣汁出嚟，呢個撈粉就正啦，老婆喺度講緊，早知先頭叫埋嗰個紅刀貝或者叫刀貝，食唔到咁多，仲抵過去南沙食。南沙咧就即係有少少度假感覺嘅，開遠啲，睇下啲風景咁樣。但係如果係純粹係為咗海鮮咧，其實個性價比並不太高。南沙加工費嘅。係加工費就平。如果咧南沙咧，你人多就抵。人多你一架車坐5個人咁樣去到嗰度，加工費又好抵食嘅。人少就唔抵，因為你煮5碟又係咁嘅價錢，煮2碟又係咁嘅價錢。係啊，又高。中山去南沙快喎，依家嚇。呢度坐地鐵翻到去上下九步行街，半個鐘頭左右嘅。嚟到燒雞時候啦，更正一下佢應該係炸嘅，就唔係燒嘅。嗰個爐應該係乳鴿做嘅啫。哇！爆唔爆汁啊？哇！真係爆汁啊！等緊到線嘅啫喎，飆汁出嚟啊！好咗而家先至嚟搣啫，如果先頭搣啊，熱到不得之了，都新鮮嘅喎雞。飆晒汁啊！哇！住嘅佢。係啊，佢係吊燒嗰種都熱㗎，但係勉強仲搣到咯。哇！你睇，佢裏邊啲肉汁都靚嘅喎。哇！唔得啦，搣唔到啦已經。陣間先啫。係一陣間先搣啦，好啦，試下個雞皮。咪得。哇！等下我食埋嗰部分咪得咯。好嫩喎都。啱過線。白切雞嘅精唔係熟到透嗰種喎，唔係話煮到好老嗰種喎。不過小遺憾咧就啱先食咗個辣嘅，呢度食唔到啲雞味。佢啲骨係硬嘅。但係呢啲骨係硬嘅，係啊，搣出嚟時候大家睇到。唔算好鹹，都好食嗰度。我即係真係淡嗰啲係嘛？係啊。咁冇問題嘅，juicy。唔係好夠鹹嘅衰嘅。係，味道淡嗰啲。係，淡啲但係都可以。但係雞種靚，同埋唔多似嗰啲肉肥雞啊。唔係嘅。應該唔係，炸嘅唔係燒嘅。但係雞種靚，補救翻晒所有嘢。根本食唔晒，老婆仲喺度講緊話，都唔使叫啊咁，但係我覺得咁嘅價錢冇所謂啦。如果冇叫嗰個雞嘅話，150蚊啫嘛，性價比超高啊！204蚊8毫，收204。而家咧已經過咗7點鐘啦。咁未能夠講話全部滿座，遲咗嚟就冇位，咁但係咧都冇先頭咁多嘅選擇咯。前邊都仲有啲細台嘅，有啲客人食飽飽離去埋咗單咁解嘅啫。呢一定有大停車場先至有生意，甚至乎包括我哋支持去鵝公村都係停車場一定要大，其他咧如果停車場唔夠大咧，生意就做唔大，應該咁講啦嚇。下集見，拜拜。